晒水電咧，即係有水道噶咯喎，有水道咧就要揾防水啦。係啊，嗱，防水呢 part 咧就一般戶主都好緊張嘅。不過往往喺裝修合約入邊咧，都唔會咁清楚講話裝修防水係用咩料啊？廚房、廁所唔同部分嘅防水究竟搽幾高啊？好多時咧，往往戶主都好惆悵嘅，又唔係好清楚㗎。咁啊，今日就繼續帶大家做一個精明嘅業主啦。啊，要到地盤呢度見到啲乜嘢咧，先叫做好咧？嗱，咩嘢為之好咧？不如我哋逐 part 講，我哋先睇下廁所先。好。嗱，呢個就係浴室嘅即係企缸位啦。呢埲牆後面咧係睡房嚟㗎啦。咁我哋都唔想啲濕氣去到隔離啦。係啊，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陣防水嘅開始啦。第一陣防水咧，師傅就喺一個啱啱打拆完成個廁所牆身咧，都係凹凹凸凸嘅情況之下咧，就批一陣叫做英泥寶，亦都係師傅俗稱牛奶水嘅嘢。嗱，呢陣半透明膜咧搽完之後咧，喺個凹凸嘅牆身上面咧張住佢，個目的咧就係隔咗啲濕氣。嗱，就算我哋之後做晒最好嘅防水都好啦，沖涼都有啲濕氣咧，可能會影響到背面嘅睡房啦，或者走廊一啲會批灰做油漆嘅區域。咁所以咧，第一浸嘅英泥寶咧，就係攞嚟隔濕氣，同埋咧將住一啲啱啱打拆完個牆身咧有到灰塵嘅。咁我哋上咧之後批嘅英泥沙咧係食實啲牆身，又唔係即係食住啲灰塵容易甩啊嘛。咁所以咧就將一浸透明膜落去，咁咧就可以達到呢兩個目的啦。即係話打拆晒所有嘢，凹凹凸凸嘅階段咧，先係一浸牛奶水，先至再上英泥。嗱，所以咧上完牛奶水之後咧，跟住我哋就要批英泥沙啦。嗱，批英泥沙目的好簡單啦，就係要拉平個牆身同埋地下先至鋪磚噶嘛。咁咧喺呢個溝英泥沙嘅當中咧，好嘅防水咧就必須要溝翻英泥寶落去嘅，咁就會變成防水英泥，跟住先至批上牆身嘅。一溝咗英泥寶之後咧，其實成桶英泥沙咧都好難搞，批嘅時候咧都要好考師傅嘅老鼠仔㗎啦，都係會難批好多嘅。咁不過咧呢個功夫咧真係唔可以偷工減料㗎。批好咗英泥之後咧，幅牆咧就會變成咁樣啦。嗱，完成咗呢一節嘅咁樣嘅批盪之後咧，再望落少少咧，就係呢個我哋防水嘅第一陣防線咧，呢個搽防水黑膠。係啊，嗱，個個都好緊張㗎，防水油幾高啊，就係講緊呢一陣黑膠啦。嗱，幾廿年前咧，呢一陣黑膠咧就真係同瀝青嘅成分好接近嘅物質咧搽上去嘅，咁就由兩陣，一陣打直，一陣打橫，容易咧就覆蓋晒所有凹凸嘅窿嘅。咁咧呢個兩陣喺企缸範圍咧，就要由1.8米高，牆身地下就咧一直咧就除咗個去水窿之外，搞到咧個企缸嘅範圍咧就做個湯碗咁，啲防水膜咧將啲水咧就即係個兜咁樣咧接晒落個去水窿度，咁啲水咧就唔會流出去啦。嗱，做完晒呢啲咁嘅防水黑膠之後咧，其實呢個廁所嘅工程咧，起碼都要停一段時間嘅喎。係啊，嗱，至少停2-3日嘅，因為咧第一日咧就係要俾浸黑膠乾，至少要等24小時。跟住之後咧，第二日咧就要做為呢個企缸咧做一個浸缸測試啦，即係將個企缸塞住個去水窿，跟住浸2寸高嘅水，睇下呢啲水咧有冇漏出嚟。而浸咧至少做24至48小時㗎。咁即係話頭頭尾尾咧，起碼停工3日，就唔好有進度啦。最好就係啊，啱啊。如果唔係會點樣咧？嗱，如果唔係咧，有佢唔乾嘅時候咧就黐磚咧，的確咧有機會。第一，我哋測試唔到個防水啦；第二咧，佢未乾之後黐磚咧，其實都影響佢個防水嘅程度㗎。分分鐘成塊甩出嚟添。係啊。嗱，我哋喺地盤咧一路望住師傅做晒嗰啲防水啦，但係泥水師傅咧仲未走得住㗎喎。我未走得㗎，之前咧只係完成咗小半嘅啫，嚟緊先係氣浴，因為嚟緊咧就係鋪磚啦。啊，終於都嚟到面層嘅功夫啦！嗱，我哋作為即係戶主咧，嚟到自己個地盤嗰度，望住師傅鋪磚，第一件事最緊要係啲咩咧？嗱，第一件事咧，泥水師傅會捉住你嘅，會問你買翻嚟嘅磚咧，佢會拆箱，跟住問邊個區域鋪邊一隻磚，我哋將磚分咗區域先，跟住咧就會問你第二個好重要嘅問題啦，邊一個係你嘅見光嘅最多眼嘅位置，即係咧邊一件瓷磚咧係由邊一個位開始鋪起啦，即係要決定第一塊磚鋪喺邊度喎。係啊，咁所以通常咧呢一個決定咧都係你認為嗰個位係最多眼嘅，你需要最美觀嘅位置咧就係鋪第一件。咁都係嘅。嗱，第一件擺喺邊度咧就好影響嗰啲瓷磚罅咧點樣佈局嘅。咁好多時我哋都想避免當眼見到個位有好多即係短戚戚嗰啲又唔完整嘅磚噶嘛。係啊，咁所以咧，好似呢個廚房為例啦嚇，嗱，你企呢個位咧就星盤嚟嘅，我呢度煮食爐，咁所以戶主咧就覺得我成日都喺呢個區域工作啦，再加上對正門口啦，咁所以咧當眼位最需要靚仔嗰件咧就係呢一個位開始排起啦，咁所以完整件嘅瓷磚咧就由呢個角位開始向左同向右派咯。咁所以呢度咧就叫做第一塊磚，我哋就用呢個做基點啦，然之後一路排到去窗邊先至界磚。係啦，冇錯啦。同埋中間係啲花磚嚟㗎嘛，都係嗰個攻略啦。中間係靚磚，頂底咧就用平磚。咁所以呢啲位咧
第一件都好緊要啦，因為要對好晒啲花紋，全部連得埋嘅。係啊，嗱呢隻磚咧，佢係對到花嘅，每件磚上下左右咧啲花紋係對到嘅，咁所以一早咧亦都要係同黎師傅夾定咧啲花係點樣對啦，同埋你所講啦，頂底咧係唔見光嘅一個磚啦，咁所以要定啱個高度喎，即係好似最低呢件咧就一定要高過個廚下櫃嘅位置，咁所以咧到時就唔會穿崩嘅情況出現。哇！咁呢個第一件磚都好重要喎，萬一即係唔小心派錯咗，成件攞高咗咧，咁最後就即係穿崩。係啊，穿崩客人就唔收貨㗎啦，咁所以呢個咧喺開始嘅階段咧就要定好啦。嗱，手頭上有塊即係完整嘅磚啦，我哋一般嚟計都係標準尺寸啦，600×600，咁就係正方形嘅，件都係正方形㗎啦，所以派落嚟咧就總係無可避免咧會有啲地下啊、牆邊啊嗰啲位咧就要即係整短佢咯。係啊，垂直嘅左右啦，或者高低咧，都總會有一啲唔完整件嘅磚咧去砌嘅，即係好似我手頭上呢件咁樣咧，就要界短佢。咁師傅咧就用個推機咧計啱條數，譬如呢度要6寸嘅，就推一件6寸嘅出嚟。咁其實派嘅時候其實都盡量要考慮下，即係都唔可以太過短㗎喎。係啊，嗱太過短太過幼咧，一嚟就難黐啦，易空心啦，同埋容易界斷嘅。咁不過護磚唔使擔心嘅，呢個師傅咧會計掂呢條數㗎啦。嗱，除咗界短之後咧，我仲見喺牆身上面咧會有電線位啊、水喉位啊，都要即係界穿佢。係啊，無可避免啦，因為我哋要有插蘇啦，有水喉窿啦，咁所以師傅咧就要用個界機咧，就係喺翻相應嘅位置計啱條數咧，就開翻相應嘅窿，咁咧就可以安裝翻呢啲水喉同埋電啦。即係佢係要度啱晒個位，喺第二度解開晒呢啲窿咧，先至再黐上去，先知準唔準㗎喎。哦，係啊，咁所以咧要事先咧計啱晒啲窿，因為咧係要開晒窿先將件磚拍上去嘅，咁所以咧呢啲數字咧真係要計得好準㗎。咁落得嚟地盤睇鋪磚啊，當然要睇埋佢點鋪啦。咁就嗱呢個位就係啲角位啦，我哋見到有個明角，嗰邊有個陰角。嗱鋪起上嚟有咩唔同？嗱陰角咧簡單啲嘅，一件磚碰埋嚟，另外件磚咧就咁碰咧，唔需要界任何磚咧，都一定係美觀嘅。明角咧就考功夫啦。嗱，如果係簡單啲、求其啲嘅做法咧，就咁明碰咧，側邊會見到個搭口唔靚嘅。咁最美觀咧就當然就好似而家呢個效果咁啦。咁呢個效果係點做咧？我哋就叫做標角。就其實咧就將件瓷磚嘅兩側咧就批45度出嚟，要靠晒師傅咧將成個瓷磚邊咧就界45度，兩件都咁做，咁所以最終咧碰到出嚟嘅效果咧咁就靚好多啦。呢一個45度全部都係現場做嘅喎，即係唔會係個廠做俾你嘅喎。係啊，因為因應唔同尺寸去界㗎嘛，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好考師傅功夫，同埋咧做得靚咧，令到成個整體咧都會提升個美感嘅。跟住咧，我哋要喺牆身同埋瓷磚底咧做功夫咧，件事先至黏合得好嘅。首先咧，我哋喺一個批平咗嘅牆身上邊咧，我哋要先刮一陣膠沙，跟住咧成幅牆黐咗膠沙啦，跟住就喺每件瓷磚界好咗尺寸之後咧，就喺後邊咧都刮第二層膠沙，咁兩層膠沙一齊黏合咧，最尾個穩固度先至夠高嘅。嗱，我想佢空鼓嘅話咧，其實就最緊要就係呢一個動作，然之後咧就揼翻好佢喎。係啊，將啲空氣拍翻出嚟。咁咧，但係而家好多師傅咧就為咗提高呢個黏固度啦嚇，令佢減少空鼓啦，都會做一人為啲瓷磚咧就先搽一陣膠水，係瓷磚專用嘅膠水，去令到咧空鼓嘅情況咧減少出現嘅。即係要砌好個磚咧，前一晚就要開始做功夫咯喎。係啊，要先搽一陣膠水，等一晚，跟住第二日咧先搽膠沙，再黐上牆身上邊嘅。嗱，要啲磚砌得整齊咧，我見咗好多呢啲法寶嘅喎。係啊，嗱鋪磚嘅時候咧就要落我手頭上呢隻類似十字架形狀嘅膠粒，咁咧其實放喺邊咧？就喺兩件瓷磚中間就放個十字架落去。嗱咁樣咧個目的咧就係令到磚同磚之間距離有合理嘅最少1.5 mm 距離，咁咧去避免兩件瓷磚鋪嘅時候就碰得太埋，因為碰得太埋咧其實係唔好嘅，因為有啲人就貪碰埋啲，但係其實瓷磚同瓷磚之間咧要留位俾佢做熱脹冷縮，如果冇位咧，夏天嘅時候咧就會谷爆磚㗎啦。哦，咁即係有啲人唔中意條罅就話，鋪埋啲啦，鋪埋啲啦，其實就唔啱嘅。係啊，唔啱㗎，所以咧磚咧，不論係垂直啦同埋打橫之間咧，係要落呢一個十字架嘅。哦，呢個十字架就要嚟控制嗰個即係磚罅個闊度啦。呢啲好似唔攝咁嘅嘢係做咩咧？嗱，呢啲好似門攝咁嘅嘢咧，其實叫爪平器。咁喺師傅鋪磚嘅時候咧，白色呢個膠咧就會放喺底，然後咧就插呢件紅色落去嘅時候咧，咁兩件瓷磚嘅高度咧就會拉平晒啦。咁咧係避免咧刮手刮腳啦，同埋個垂直面咧係拉翻直啲嘅。尤其是一啲木紋磚啊，比較長身，咁變咗咧佢咧可能瓷磚有少少高低㗎嘛，咁佢就會
更加大機會就會同隔離嗰件木紋磚咧有高低嘅情況，所以落多啲爪平器咧就會確保到木紋磚咧就冇高低嘅情況出現。好啦，咁啊做完晒呢個步驟咧，最後就叫做掃口粉啦，又要等幾耐咧？嗱，掃口咧，我哋好建議咧鋪完瓷磚咧，等佢1-2日，起碼2日啦，乾透咗先至掃口嘅。咁而掃口咧都冇乜特別技巧嘅，最緊要咧開掃口粉嘅時候，掃口粉溝水，溝完之後咧快少少就掃啦，唔好等佢咧乾下先至掃咧，咁就好容易咧就有深淺色嘅情況出現㗎。就都係嗰句啦，就千祈唔好心急，即係鋪完磚之後咧，等翻1-2日先，叫師傅唔好嚟開工啦。之後咧，但係上掃口粉咧就要快喎，就想去快啲，就唔好話又乾又濕咁樣。係啊，咁樣咧按步驟班去做咧，咁你成個嘅泥水鋪磚咧就會好美觀㗎啦。